週末自救分。咁喺我哋直播室入邊咧，除咗有馬丁啦同埋周國賢之外咧，仲有一位特別嘉賓喎。係喺遠方嘅太太。咁咧我就想講咧，就係唔單止大家講嘅銅鑼灣變成姜濤灣，連呢一個香港站港鐵嘅香港站都變成咗姜濤站啦。有首新歌咧叫做 On a Sunny Day 啦，咁佢香港嘅 fans 嘅後援會咧就係喺呢一個嘅港鐵嘅香港站啊，嗰個入邊嗰個好長嘅電梯兩旁，咁咧就係擺晒咧就係阿姜濤呢首新歌嘅形象嗰個相啦，每日經過呢一個嘅香港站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姜濤嘅靚仔相啦。咁啊幾好喎！即係每一日翻工嘅時候，都好似有姜濤幫你打氣咁嘅樣，即係喺兩邊圍住你，陪住你翻工。冇錯啦，咁啊唔單止姜濤陪你打氣添，佢班 fans 都陪埋你打氣。點解？因為佢好多 fans 咧都會去嗰度打卡啦，拍呢一個 video 啦，不特止，佢哋就拎埋咧佢哋自己好多姜濤嘅公仔啊。係啊。咁咧就拎埋去喺呢一個現場嘅電梯嘅長廊嗰度咧，就係影相同埋拍 video。咁我即係目測到咧，即係佢哋哇真係好有心。點解咧？因為佢哋有唔同姜濤造型嘅公仔，不特止幫佢着衫啦，幫佢有啲人咧就用人手咧去織埋咧阿姜濤嗰頂帽。咁咧啲 fans 又見到我又影唔同嘅相啊，或者拍嘢啊咁樣，咁啊其中一個 fans 就拎咗一個姜濤嘅，佢哋可能後援會嘅一啲特別嘅小禮物，俾你啊，送咗俾我啦。哇！珍貴喎呢個，哇呢個，而家你可以得到嘅，呢個好值錢喎。咁咧佢個小禮物咧就好大個字，寫住個姜字咁樣噶。犀利！咁後邊咧都有寫住咧，不離不棄咁噶。哇！咁即係睇得出咧，即係佢哋嘅粉絲真係好愛錫姜濤啊。係啊，真係犀利。咁同埋係啊，同埋佢哋嘅粉絲愛錫姜濤不特止，亦都即係都提示大家嘅一班姜粉咧，你喺呢一個香港站當然歡迎你打卡啦，但係同時都提醒大家你唔好阻塞嗰個道路咯，因為其實你除咗喺嗰個行人電梯兩旁之外，咁中間都係有人可以係行噶嘛。係啊。咁即係有啲人就選擇去嗰個電梯啫，有啲人可能行噶嘛，咁佢都驚一班姜粉會即係阻塞個通道，所以都會提一班姜粉咧，就係唔好阻塞個通道咯。同埋我知道咧，姜糖咧好好咧，因為佢哋嘅粉絲咧好多時候咧都響唔同即係世界唔同各地嘅嘅地方咧組織唔同一啲嘅即係活動啦。除咗係放啲粉絲聚會之外咧，係有一啲嘅慈善嘅一啲嘅即係活動都係幫助其他世界各地嘅人嘅喎。係啊，啱啊，冇講錯啊！即係據我所知，喺加拿大嗰邊嘅後援會都一樣係有做呢啲一啲愛心嘅活動咯。係嘛？咁啊都好嘅，即係動用唔單止即係支持自己啦，亦都呢一班嘅力量可以幫助到當地嘅社區一啲嘅需要嘅人士噶嘛，係嘛？係真係好嘅。大家就講另外一樣嘢啦，咁就係九龍城寨就係一個光影之旅啦。佢擺到喺呢一個寨城公園入邊咧，佢就係除咗將之前嘅一啲嘅電影場景之外咧，佢亦都係加插咗多少少嘅一啲嘅商店街啦，喺電影入邊嘅商店街啦，咁同埋即係譬如一啲好經典嘅喺電影入邊即係提及過嗰個叉燒飯啊，咁亦都會有張台俾你坐低咧去扮係一個食緊叉燒飯嘅呢一個場景俾你影相咯。我以為佢有得俾你食。想聽多啲，記得黐住 AM1320華僑之聲，逢星期六下晝3點到4點，週末自救分。